叫豬記啊，咁咧就都幾靚㗎，環境都唔錯㗎。咁咧而家我哋開始食一個炒飯，食一個套餐嘅，咁我哋會叫一個炒飯食啊。而家我哋試下個炒飯食，咁有好多嘢食㗎呢個 package 套餐。咁而家我哋首先食個炒飯，之後佢有個糖水落咗過嚟嘅，之後仲有個小米粥同埋咧個蛋卷嘅豬肉蛋卷。我哋而家一陣間試下好唔好食。邊有嚟㗎？試咗個飯先，個飯咧就炒飯嚟嘅，都幾靚嘅。呢個飯炒得都 OK 喎嚇，夠乾身。又食埋個蝦，個蝦都幾大牙，唔係大蝦。個炒飯合格啊！炒飯可以繼續 encore， 好食。食緊啦，好。仲有第二個呢，係個豬肉卷啦，之後仲有一個微辣嘅水餃㗎。咁我哋首先試下嗰個微辣水餃好唔好食啊？想啊，攞咗一粒試下先。佢係有少少睇下一隻啦。好啊，我睇緊食緊嘢啊。咁我而家講呢啲相㗎都話。唔係你上埋鏡㗎咯喎。之後我咧就整咗少少麵。整咗少少麵嚟食，睇下啦，睇緊。咁樣，睇住啦。之後咧就仲有呢個。大力嗰陣時候咧，跟住咧就會仲有一條行喺路啊。行緊路啊，食緊嘢啊。喂，個豬肉卷好食喎，入邊有青瓜，有豬肉，好香。呢個係咪手？同埋好脆喎，個豬肉卷好食，味道好好。咁咧，呢個係咪三隻噶嘛？跟住咧就我試埋個麵。咁樣，嚇冇咗。因為個麵咧就辣嘅，個麵好彈牙。嗰個辣都辣嘅喎。如果食得辣嘅人就可能唔辣嘅，但係我唔食得辣就真係覺得辣，但係好食。個雲吞。我係有肉喺裏邊，有肉嘅雲吞，好彈喎。哇啊！係咩都唔錯，味夠味。而家入咗台北動物園，一入嚟就睇到好多可啦。我哋睇到水豚啦！我哋而家去樹熊睇樹熊，遲啲仲有熊貓添。哎呀！嚟啦！食草喎。好近喎！哇，好大啊！喂，佢嚟緊我哋呢邊喎，但係你覺唔覺？好近喎！喂，喺我哋下邊喎。你看，好彩喎！一出嚟又見到佢哋行出嚟。我哋而家嚟到 Sogo 忠孝復興站捷運站台北。咁呢，我哋就嚟捷運站嚟食 food court 度揾到位啦。而家就準備買咗嘢食啦，就去咗間叫做葉味香嗰度呢，就買咗3個餐，有炸豆腐啦，有呢個蚵仔煎啦，同埋有呢個嘅炸皮豬扒㗎，都好㗎。試下可唔可以好食過夜市？之後嗱，有小南門啦，有呢個鰻魚啦，有呢個韓咩亭啊咁等等啦。